近華發商都5分鐘，面積複式啊！入門你見到嘅係入戶花園，未見過有咁大嘅入戶花園。入戶花園都有10幾個房，咁睇下入嚟睇下呢個餐廳位嘅視野幾光猛啊！廚房、客廳啊，咁佢個陽台咧，佢就喺客廳呢邊出嚟嘅，即係就譬如講，即係屋企有人過嚟嘅話，咁你側邊就細心諗心，就唔會話俾啲人睇到。一樓咧，佢係4房，呢度係複式嚟嘅啊，咁房間就冇咩好睇嘅啊，數一數佢就得啦呢度就主人房入去主人房可以睇下主人房呢度。咁呢度咧仲有一個雜物房，樓下有間主人房，樓上我哋睇樓上樓上佢主人房。房產證面積咧，佢就148個方，實際用咧就已經係去到200個方嘅。呢間就主人房貴呢個有洗手間咁間房咧就係咁。即係如果屋企有老人家、小朋友又比較多嘅，咁你想揾翻個複式嘅，咁可以睇下呢間啦。有興趣聯絡我，係咁，拜拜。